你叫咩名啊？蘇麗斯亞尼，你幾多歲啊36歲。你係咪回教徒？係啊。你結咗婚未啊？結咗啦。有冇仔女啊？有一個仔一個女。哦，女係大嘅係嘛？係啊。女幾多歲啊20歲。仔18歲。係你係咪喺台灣做過2年啊？係啊。喺香港做咗幾耐啊3年半。係啦，咁2個僱主。係啊。最近呢個僱主係住喺邊度啊？係德華灣。佢屋企有幾大啊？嗰個都係700尺係咪？係啊。幾多間房啊3個房。幾多個廁所？2個廁所。屋企幾多人？4個人。咁你屋企嗰4個人係邊個啊？一個係太太，加埋佢仔，佢個女，佢個女個老婆。你話太太就係婆婆啦，係咪？婆婆健康。係。咁你可唔可以話俾我哋聽咧？每一日嘅工作啊，你朝頭早幾點起身啊？我都係7點起身，11點瞓覺。因為啦，陪婆婆睇電視。要唔要幫佢做按摩啊？幫佢按摩。係啊，有時時按摩。OK，咁你朝頭早起身，你會做啲咩啊？做抹屋企啦，做係工人都抹嘢，跟住啦。如果佢啱起身啦，整嗰啲早餐俾佢食。咁要唔要每一日都去街市買餸啊？係啊。你嗰度好近街市係咪？你日日都自己去嘅。咁煮嗰啲餸都係你自己諗嘅。係啊，我自己諗，煲乜餸我自己諗。OK，咁中午都係你自己煮俾婆婆食係嘛？如果佢唔中意啦，我話俾佢，我叫佢話俾我聽。咁夜晚通常幾點煮嗰餐啊？嗰個食飯啊，嗰個7點半食。7點半食。OK，咁你6點零鐘就準備啦，係咪？咁佢哋食完飯之後會做啲咩啊？你會做啲咩啊？做乜又梳地乜的啦，洗碗啦，做9點啦，我沖涼啦，陪婆婆睇電視。要幫佢按摩啊，咁樣就11點零鐘瞓覺。OK，唔該晒嚇。